喺佛山，如果你手頭上攞住20萬，又唔想買啲住宅咁大壓力，又唔想買啲攞鋪少樓梯房，咁呢個小區一定係你最終嘅選擇啊！住宅式嘅公寓啊，通埋天氣，可以面火，1房、2房、3房全部都有埋。出門口就係地鐵站噶啦，後邊就係商場同埋公園噶。戶型點樣？我哋上去睇睇。真係離晒譜啊！公寓都可以做到住宅格局，而且係通埋天氣，可以面火。59方做到個2房，而且可以做到飛機戶型噶，2間房都係分開嚟嘅。呢啲同住宅有咩區別啊？係咪？可以做到獨立嘅廚房，通埋天氣，可以面火，而且有埋窗噶。呢啲比老婆小住真唔知香幾多噶啦！嗱，手頭上攞住20萬，呢間房就係你噶啦，唔需要幫房東打工啊，自己供翻頭樓，唔香嘅咩？而且呢度出門口2手高嘅時間就可以到翻地鐵站嘅佛山個2號線張槎站，去到邊度都方便。樓下就係公園江邊啊，環境都係比較靚仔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嘅，打3個6，我發晒資料俾慢慢睇啦。